Hello Hello，大家好。Hello Hello，大家好，好耐冇見啦！哇，Hello 仲好耐冇見啦！超級 ad hoc 啊！呢個 live 係喺今個世紀星期三嘅下午，可能大家都喺度仲返緊工嘅時候，或者啱啱放工。Hello Hello，然後就係香港嘅時間已經係就嚟凌晨1點啦，跟住聽日都可能仲要返工，所以大家都可能瞓咗啦。不過唔緊要嘅，因為認識我嘅人就知道我開 live 真係好超級 ad hoc 嘅。咁今日又有時間啦，跟住又諗起，咦係喎，要為呢一個5月開一個 live 啦。咁如果係喺 live 度見到嘅朋友就非常之好啦 ，Hello Grace， 咁我就可以直接同大家打招呼啦。咁就算 miss 咗呢一個 live 咧都冇問題嘅，因為我之後咧就可能會將個重播擺翻上去嘅。哇，鐵粉啊，Hello， 永遠你都在，真係有你真好。好啦 ，Hello Hello， 大家好。又嚟到我哋嘅5月啦，大家還好嗎？還好嗎？我自己咧就幾好嘅。咁咧今日咧又係今日又係叫做咩啊？呢啲叫做新嘅一個月啦，已經過咗2026年，大家想唔想像到已經過咗頭嗰1/3啦？好恐怖，忽然好似咧時間過得好快咁樣，我都唔覺得過得咁快。咁咧有一there's a saying 話咧，如果你個人咧係好迷迷糊糊啊，或者好棘啊嗰期咧，跟住你就會覺得時間係慢啲啦。哇，好耐冇見啦，各位。係啊，即係你就會覺得時間過得慢啲啦。咁但係我記得我上個 live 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咧，就係覺得立春過之後咧，唔好意思啊，好中式啊，忽然。就即刻好似覺得啲嘢咧順翻晒喎咁樣，因為上年實在太犯太歲啦，跟住之後今年一過咗2月頭打後就慢慢咧好得意嘅喎，啲嘢咧就會慢慢發生啊嚟啊，然後你自己係 feel 到啲嘢好似係由 kick 咗喺度去到行翻啊咁嘅感覺，咁所以呢樣嘢係好神奇嘅，唔知大家有冇咁樣嘅感覺咧？好啦，咁 before 我 get into 今日嘅 tarot 嘅占卜之前，又同大家 brief 少少小分享啦。就係啱啱咧呢個4月尾咧，即係4月26嘅時候咧，天王星咧就正式進入咗呢個雙子座啦。which is 通常天王星咧，佢每87年咧先至會環繞晒所有12星座嘅，所以基本上你平均分開就大約係80，唔係平均分開係大約7年零就會入一個星座啦，咁所以咧都係一件大事嚟嘅，咁所以佢嚟緊即係佢由金牛座轉咗入去雙子座啦。which means 咧，其實我哋之前嗰7年咧可能會覺得好實質啊，比較慢啊，或者比較係stable 啊，或者 fix 啊嘅嘢啊，你都會慢慢俾呢個世界挫到變咗第二個樣啊！因為進入咗雙子座之後咧，其實就會係一個風象星座啦。其實嚟緊個7年就會我唔知啊，即係我覺得好快就會有人話有外星人咁樣咯，或者係有好多嘅資訊係大家已經唔能夠想像噶啦咁樣咯，係啦。咁跟住 AI 就會比即係快嘅 AI 就會比快嘅 AI 更加快咁嗰啲 friend 啊，咁。即係嗰樣嘢全部都係會大家喺嗰個對世界嘅認知啊，或者係資訊啊，係咩到埋立夏啦？原來係啊，幾時係立夏？我冇查添。哇！多謝我嘅中粉 BB 幫我話埋俾我聽，原來已經到咗立夏啦。Hello， 係啊。
但係你知啦，我而家喺英國啊嘛，我唔係好我對夏天冇感覺㗎。因為要去到我夏天，要去到我覺得夏天嘅個 standard 係要好高嘅。但係所以而家仲係對於我嚟講着涼浸浸，因為我比較怕凍啊個人，所以我好易覺得凍。哦，咦咁啱啱過埋，咦咁真係啱啱立夏喎，咦咁咪即係我喺啱啱立夏即刻有個 push 想做呢個 live， 可能都係有啲啱嘅喎。哦，太好啦，多謝資料分享。哇，夏天啊，夏天又嚟啦。OK， 好 ，anyway， 事不宜遲。係啊，我而家仲要係啊12度咋而家。係啊，我唔明白點解即係熱嘅時候就真係好熱啦，23、24度咁樣啦。跟住之後，譬如今日一陰天咁，大家見到個花園，即係雖然我校咗少少 filter 嘅，但係大家都見到係陰陰地咁樣啦。跟住我而家係都係要褸住一個冷外套咁樣咯，係啊。跟住有時我教唱歌嘅學生都笑我，點解 Miss 你會要咁怕凍㗎咁樣？即係你知而家嗰啲小朋友佢哋完全唔怕凍㗎嘛，即係佢哋係可以10幾度，跟住就着住一件短袖衫咁樣嚟上堂，我覺得好犀利。跟住之後我就好似明明坐喺隔離，但係我係同佢係喺兩個季節，係兩個季節咁樣啱啊！仲講得啱啊！而家一日係可以有4季嘅，啱啊！ OK， 好，事不宜遲啦，我知道哇好開心啊，好開心啊！即係咁樣亂咁開 live 都可以遇到大家好開心，緣分咁大家一定要直接聽啦，因為咧 live 有樣嘢好咧就有啲咩你可以直接喺個 comment 嗰度講咧，咁我就會同大家回應噶啦。好，咁事不宜遲咯喎，咁大家都知道玩法㗎啦，係咪？咁大家見到呢度咧有3副牌啦，咁當然就係3揀1啦。咁點樣揀咧？3副咧，你淨係睇個牌個樣都係一樣嘅，咁所以大家就係睇我今日咧就唔用呢一個水晶啦，咁我就係用咗我最中意嘅布丁狗，真係好可愛。係啊，咁我係由8歲開始就係布丁狗嘅忠粉嚟㗎啦，OK 係啦，直到而家我係對佢嘅愛我係至死不渝嘅。冇錯，3隻布丁狗究竟佢哋有咩分別咧？冇錯啦，多謝你啊！哎呀，好 sweet 啊！呢句真係好有愛啊！我真係覺得你真係好犀利，你係不分晝夜，無論我係身在香港啦，我係身在西班牙啦，定係身在英國啦 ，like throughout all these years。冇，完全我哋之間係冇時間隔膜，我任何一刻忽然忽發奇想開 live， 你都會喺度嘅，心石。我真係覺得我好似有一點同你一齊長大嘅感覺，好多謝你，好開心。唉，將來如果呢個台有一日咧可以有大多啲人認識啊或者咩嘅時候，我真係覺得我一定要寄份嘢俾你。Hello, Chi, how are you? Okay. I will talk more in English for you, okay? If you stay and watch. Hello, Vincent. 好，咁事不宜遲啦。好啦，阿林生問得好好嘅，佢話3隻布丁狗，3隻都係布丁狗，3隻布丁狗有啲咩分別？係啦 ，So what are the difference? The difference is 第一個布丁狗呢個，哎呀，大家唔好意思，因為即係佢唔坐到啊，所以我就將攞個水晶係，你睇下我咁樣對待我自己啲水晶，我當佢係坐墊咁樣俾佢坐。呢個第一隻布丁狗咧係我個好朋友咧喺日本嗰度旅遊翻嚟嘅買俾我嘅，你睇下超 cute 啊！你睇下係一個 baby 版嘅布丁狗 ，Oh my god! Choose the first one, yes, please. Yeah, so Chi, the game is very easy. The game, yeah.You know, life is a game. Okay, so you just choose one of the pom-pom pudding. You chose this already. It's so good. 跟住 so this is from Japan. And then this one is the second pile. Okay, it's the most simple 布丁狗。You see, 佢係冇扮其他嘢嘅，你睇佢呢啲扮鬼扮馬咁樣嘅。呢隻係我買嘅。Okay, this is from Hong Kong. Okay, 100% Hong Kong。第2隻布丁狗啦 ，OK， 跟住第3隻又係我啲朋友送嘅，我好開心，我成日布丁狗都唔使儲，好多朋友會送俾我嘅。呢隻就係朋友喺韓國旅行啊 ，OK，this is from Korea。咁呢隻布丁狗就同呢隻貓，我唔知佢係邊個嚟㗎啦，咁就 cross over 啦，即係總之佢係本身係狗嚟嘅，跟住佢而家就扮貓咁樣啦。咁我唔知佢做乜嘢啦，但係 it's so cute。好啦，我解釋完畢啦。
呢個就係三隻布丁狗嘅分別啦，即係係佢哋嘅嚟到我屋企嘅方式嘅分別啦。Okay, so this is from Japan. Okay, he comes from Japan. He comes from Hong Kong, and he comes from Korea. 嘅分別啦，咁好咯，大家見到大家都係布丁狗啦，咁大家揀定可以喺留言嗰度分享下喎，話俾我聽你哋揀邊派喎，你知㗎啦，我好偏心㗎啦，即係如果你哋冇人揀嗰啲咁，我就唔解住咁樣。So I'm always gonna explain the pile with which is mostly chosen, okay？ 即係越多人揀嗰啲我就解咗先。煲呔狗喎，竟然林生係揀最簡潔嗰隻喎，似你啊，簡潔。OK， 蝴蝶狗，好，蝴蝶 BB， 好好啊，好多謝你哋啊，因為咧個 live 咧之後，即係我多數係會擺翻上 YouTube 噶嘛，咁跟住你見到我喺下面咪通常會有啲 stamp，Hello Cherry 會有啲 stamp， 跟住之後就話 OK 第一組係咩，即係咩，第二組咁樣，跟住你哋已經幫我諗埋咯，即係 BB 狗啊，煲呔狗啊，蝴蝶狗啊，每個代號都諗埋，真係好好。如果唔係，即係你望住我真係我點樣形容佢啊？呢個係蝴蝶，呢個係煲呔，呢個係咩？呢個貓狗。OK，BB 狗即係佢啦 ，BB 狗。OK， 好嗱，非常多人揀 BB 狗啊。I'm gonna 解釋咗 BB 狗先，跟住之後就到煲呔狗。咁順序啦。OK， 好嚟咯喎。咁同埋咧，今日咧亦都係好開心嘅，就想同大家分享咧，我解嘅形式都會同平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之前咧我咪同大家講過，通常大家有睇我 live 嘅話咧，就知道通常我抽咗一沓牌啦。咁跟住我就會講一啲好 concrete 嘅嘢嘅。例如就係我會話OK， 一個牌就係代表人際，一個牌就係出嚟揀煲呔 very good， 即係大家都主要係呢兩個好啊，呢兩個都有 fans 啊。繼續講埋先，係啦，就係我通常咧就會解得比較 concrete 啲嘅，就係喺 tarot 嘅專業世界裏面咧有兩個 meaning 嘅，就叫做exoteric meaning。嗰樣嘢就係外顯啲嘅，即係譬如譬如有人話我會唔會應唔應該今個月就辭職啊咁樣，咁即係咁開咗個牌，然後就係你會辭職喎，你會加薪喎，你會有第二個 invitation 喎，你會分手喎，你會結婚喎，即係呢一種係一種好外顯嘅意義嚟嘅。咁但係今日我想做嘅嘢咧，就係想試下解 Hello 嘉欣，好耐冇見，就係想試下。一種叫做內化啲嘅意義，咁就係因為其實tarot card 咧好得意嘅，你睇 supposedly 如果係熟悉佢嘅歷史或者熟悉佢嘅 symbols 嘅話咧，其實你會知道佢同占星啊、神秘學啊，即係好多嘢都係有扣連嘅，心理學啊、榮格啊嗰啲都有扣連嘅，咁所以變咗我今次就想試下，因為前嗰排讀咗個 Dublin 嘅 course， 咁我就令到我對睇塔羅牌我又好似睇到多啲其他嘅嘢，咁所以今次就會試下講一啲深入啲嘅嘢，唔會話好 concrete 咁樣話俾你聽，即係你分手唔分手。表白唔表白咁嗰啲嘢嘅，但我可能會話俾你聽你有啲嘢好似你想表達自己，但係你又覺得未 ready 喎。咁嗰樣嘢你自己聽完之後，你會容易啲喺即係你自己內心，你會好快扣連到嗰樣嘢，即係對於你嚟講係講緊邊單嘢咯。咁呢啲嘢係好私人嘅，但係即係同時好私人啦，好 individual 啦，但係同時亦都係好 universal 嘅。係啦，好咁事不宜遲啦，我講咗好多次事不宜遲 I know。咁今日咧就會係有3款牌啦。咁第一款咧就係大家嘅5月嘅叫做幸運顏色啊，同埋幸運嘅顏色嘅主牌。咁即係佢都會講咗你嘅主要嘅spiritual lesson。Excuse me。係立夏我都打乞嗤。點解立夏都咁凍啊？點解啊 ？OK。係啦，咁呢個就會係大家嘅幸運顏色啦，顏色卡啦。咁然後另外咧，我就揀咗3張 tarot 卡啦。咁3張咧分別就係5月前大家嘅狀態啦，5月緊即係而家啦。Hello Yannis， 好耐冇見，5月緊 ，thank you 嘅狀態啦。跟住第3張就係只要你5月有 take 佢嘅 advice 嘅話，暢順地
度過呢個5月之後咧，咁你5月之後就會迎來一個咩嘅狀態啦，係啦，咁所以3張牌咧都會係好比較，我會講多啲比較內在嘅狀態嘅嘢嚟嘅。然後最後一張咧就會係一張叫做我叫佢做殘酷天使卡。點解咧？大家揀咗個組牌嘅朋友咧，就可以喺內心度問一個問題啦 ，preferably 係一個 yes no question 係最好嘅，係啦。咁因為呢個殘酷天使卡咧，點解係有殘酷之名咧？就係因為佢一開嘅時候咧，佢係好 straightforward 咁樣答你 yes no。impossible go ahead 咁樣之類嘅嘢嘅，咁所以你就可以喺心裏面咧諗一個，呢個我最後先開嘅，諗一個 yes no question 咧，咁然後基本上佢就會答你噶啦。咁呢個我就唔多講噶啦，因為呢個佢冇乜內在意義可言嘅，佢係一個好直接好決定到嘅答案嚟嘅。OK， 咁但係當然啦，大家盡量都問一啲可能係3至6個月之內會有效嘅 yes no question 啦，係啦，即係千祈唔好問嗰啲話啊，我80歲究竟應該要揀邊間老人院啊咁樣，咁我自己都唔知有冇80歲，太遠啦，佢答唔到你嘅。OK， tarot card 都係細 set 啦，越近嘅嘢會越好嘅，越準確嘅。OK， 好，咁事不宜遲喎，我就解答咗呢個第一組嘅唔係煲呔，佢係蝴蝶布甸狗。OK， 好，咁我開咗第一組嘅顏色牌先。balance， 大家睇下好好啊！呢個係唔好意思啊，我校咗啲 filter，所以佢比較啲色pale 啲。佢其實係一個翠綠色嚟嘅，係我知道加咗 filter 變咗藍綠色，係啦，佢其實綠色嚟嘅。咁綠色其實就係heart chakra 啦，即係我哋嘅心輪啊。咁所以感覺上咧，呢一組嘅朋友咧，其實喺5月咧係適宜注重翻你自己內在嘅嘢，多過好過 frustrate 你外面嘅嘢咯。即係你首先要個心定落嚟先，個心應該係未完全係好定啊，跟住先至會出一隻 balance 咁嘅牌嘅。OK， 好啦，咁究竟要攞翻一個咩嘅 balance 咧？咁我哋而家就嚟睇咯。咁我通常開晒啲牌，然後 overall picture， 咁我就大約 get 到佢想講嘛。好，咁我試過開3張牌咯。首先呢一張第一張咧就係5月前大家嘅狀態本身係點嘅。Wow，death 嘅正位，好好啊 ，death 嘅正位好好啊，有啲嘢完咗咯，有啲嘢完咗噶啦，唔好翻轉頭啊，係啊，完咗啦，唔好翻轉頭啊。我冇想像嘅空間，我呢句説話係好直接㗎，係啦，有啲嘢完咗，佢未必係一個實質嘅嘢，完 sorry， 即係 as I said 就係外化意義嘅話，可能真係有啲嘢，譬如你啱啱畢業啊，譬如你啱啱有份工完約啊，或者譬如你啱啱租約完啊，或者即係可能真係有一啲外在世界裡面嘅嘢係完咗，有啲關係斷裂咗啊，有啲嘢所謂完咗啦，但係其實亦都可以係代表你 feel 到5月之前應該係發生咗啲事，呢個梗㗎啦，就發生咗啲事，令到你知道有一啲嘢係冇得再行㗎啦，冇得再咁樣行㗎啦。嗰個形式、嗰個模式、嗰個關係或者嗰個想法，你嘅 mindset 都係要完噶啦，都係要停噶啦，就停喺5月前嗰個位啦。有啲嘢係係啦，你決定咗完咧，就唔好諗住翻轉頭啦。因為其實出得呢隻牌，其實係話緊俾嚟聽，你係好 ready 去 move forward 嘅，所以 that's why 先至會有 death 呢隻牌，因為 death卡喺塔羅牌裏面係大嘅牌嚟嘅，即係佢係重要嘅牌嚟嘅，係啦，唔係一啲碎嘅事，瑣碎嘅事嚟嘅。OK， 係啦 ，Death card 好啦，第2張，咁你5月會點咧？哇 ，OK， 哇，第一組牌嘅朋友都幾5月都好似有啲好，你哋全部都係出 major 嘅牌嘅，即係一啲重要對你人生裏面係有啲重要嘅想法轉折啊，或者係真係事實上面有啲轉變嘅牌。呢隻咧係 Full 嘅逆位， Full 嘅逆位咧某程度上係講緊你 Full 嘅 energy 有可能會 out balance 喺呢個月。out balance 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如果我猜測啦，你之前有一啲嘢完結咗嘅時候咧，你去到今個月咧，我覺得嗰個嗱，你有2個狀態嘅啫。即係 Full 嘅逆位，係有啲嘢有一個 phrase
唔係，sorry，有個 phrase 叫做no，that's not what I'm saying。你之前嗰個章節已經完咗啦，OK， 有個 phase 已經完咗啦，然後通常我哋有一個章節，人生有個章節完咗，或者有一個思維模式，或者覺得自己唔可以再咁樣繼續落去啦，完咗嘅時候咧，通常我哋個理性咧，係會快過個感性嘅，即係你知道要完啊嘛，咁所以就完咗啦。咁但係其實你會有啲嗰啲叫咩啊？replication 噶嘛，即係佢會有啲餘震噶嘛。你完咗件事，或者你無論你點樣諗都好，佢有啲餘震你要處理噶嘛。而有可能就係5月裡面咧，嗰個餘震咧係會令到你 either 咧就係因為你好想逃離嗰個完咗件事啊，或者係你唔知點樣處理，或者嗰件事或者嗰個階段或者嗰個關係完咗之後，就會剩下一段空白嘅期間。咁嗰段空白嘅期間咧，你就可能會好心急或者好 impulsive， 因為當 full 嘅 energy 係 out of balance 嘅時候咧，就可以解作佢係可能好 impulsive， 佢好衝動地周圍衝，因為佢唔慣嗰個空白嘅狀態，佢就會好想做呢樣做嗰樣，衝呢度衝嗰度，去盡量揾一啲嘢去填滿自己。係啦，咁呢樣嘢唔係唔啱嘅，只不過係話俾你聽，5月有可能會有咁樣嘅狀態，咁就可能你衝嘅時候就小心啲咯，即係唔好因為之前完咗嗰啲嘢，然後好快又想開始新嘅，跟住點知就因為自己太心急，然後再撞板咯，要小心啲咯。因為畢竟逆位啊嘛，咁可能如果敷正位就好啲嘅，但係如果逆位嘅話，就都係會提醒大家就係要小心，因為太急、太倉促，係啦。好想一步到位，咁就可能會撞板啦。所以呢個第一樣嘢要小心啲啦。第二樣嘢就係即使有冇撞板都好啦，佢係希望你去 aware 你呢個狀態咯，即係你要 aware 你自己之前係咪有啲想法啊，或者有啲感覺啊，或者有啲決定要改變自己。係啦，因為除咗完結之外咧，咁你完結之後就梗係改變啦 ，right？ 即係你完結一件事，咁即係擺明你之後同之前係唔同啦 ，which is 即係一個 transformation 啦。咁所以當你決定咗一個 transformation， 即係去有一個 transformation 將要發生嘅時候咧，中間嗰段過渡期咧係一定會有少少 Hello Kathy，Hello Bella， 好耐冇見。中間一定會有一段。又唔係迷惘嘅，即係因為你未適應啊嘛，個身體或者個感覺都 OK， 咁所以你就有可能嗰個會亂咁試啊，或者去唔慣自己定咗喺度，或者窒咗喺度，或者哎呀本身有嗰樣嘢冇咗，咁個人就會空虛，或者個人就會唔慣就會焦慮，跟住焦慮就會想揾啲嘢去填滿嗰樣嘢，係啦，咁要小心5月會咁。另外一個感覺咧，就係呢個係full 嘅 energy 如果 out of balance 嘅另外一個解法。另外一個解法就係其實個牌想你更有勇氣咯，即係譬如你之前有啲事情係逼不得已要完咗嗰個篇章啦。咁其實呢個牌亦都有可能係話俾你聽，你都漚咗一段時間啦，係嗰個狀態，係啦。咁佢就其實係叫你要有翻0號，即係呢個 full 嘅嗰個勇氣咯，即係嗰個重新出發啊，重新開始啊，對呢個世界充滿希望啊，你要重拾翻你個 faith 咯，即係已經係時候你要重拾翻呢個 faith 咯。喺5月特別要留意，就係唔好俾之前嘅一啲改變啊，或者一啲完結啊，一啲突然嘅失去啊，或者一啲突然嘅明明好地行緊一啲嘢，但係突然被終止啊啲計劃，就唔好俾佢拎走咗你個勇氣，或者拎走咗你其實係可以隨時重新開始嘅嗰個力量咯。
我哋會好容易唔記得咗咯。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the Fool 嘅 energy。如果佢失衡嘅時候，牌會想提醒我哋嘅一個狀態咯。好，咁呢個係5月啫。咁我睇埋5月，如果我哋平衡翻呢個，Oh my God，that's why it sets balance。係啦，即係如果要好籠統或者好簡單地講幾句嘅話，其實就係你5月之前一定係有一啲好大嘅轉變嘅，無論係個環境逼你轉變又好，定係你自己打從心底裏面有一個好大嘅轉變，但係你冇流露俾人睇也好，然後佢都會迎來你其中有一個 period 就係一個空白嘅狀態，然後 either 你係好 impulsive 咁樣去 unconsciously 地揾一啲嘢去填滿嗰個焦慮，又或者係你就咁俾自己停咗喺度，然後哎呀我咁樣我做咗咁多嘢，或者我 pay 咗咁多 effort， 或者咁樣，哎呀竟然點解都會冇一個好嘅回報啊，或者你根本都未消化完嗰個 transformation， 或者你未消化完嗰個 the end of something， 係啊，你都未接受完，係啦，即係你接受緊噶嘛，可以，即係你人係有進程，即係你唔係一嘢就我接受到啦，woohoo 咁樣噶嘛，你接受緊，但係我會見到中間而家5月係仲係喺有可能有呢一個咁嘅狀態咯，無論你有冇俾人知道，即係有冇分享俾人聽，又或者係你 sense 到外在嘅環境已經驅使到有一啲嘢要改變，而其實你係 either 就係太過急去想逃走，或者去揾第二啲嘢去掩蓋自己嘅一個唔習慣，又或者係其實可能你已經 ready 㗎啦，你已經 ready 去踏入下一個 phase 㗎啦，但係你唔知咯，你仲係俾前事棘住咗，然後覺得之前都唔得啦，今次都可能未必得啦，你仲係會以為自己未 ready， 但係其實你可能已經 ready 去再 plan 你嘅下一步㗎啦。呢個就係 Fool 嘅一個好內在嘅意義咯。好，咁我睇埋啦喎，如果你個 Fool 做得好嘅時候 ，OK， 即係你呢個能量 balance 啦，即係你接受，首先你接受咗嗰個完，你接受咗有啲嘢要完先，然後你接受咗你自己係改變咗先，或者係個環境係改變咗你先，你接受咗呢件事先，而你亦都要接受，你要接受呢件事係需要時間嘅。你接受呢件事係需要時間，你接受呢件事係需要耐性，同埋你接受呢件事係需要勇氣。然後 throughout 個過程裡面有好多嘢你要維繫個 balance， 即係你唔好令到佢，你唔好令到你自己太過接受唔到，然後你去做啲奇怪嘅嘢，又或者你又唔好太過對自己太過冇信心，係覺得呢個狀態會係永恆噶咯。我係噶啦，我接受唔到噶啦，我永遠都係咁噶啦，我嚟緊都係，我真係呢一世都係咁噶啦，唔好咁樣諗，唔會係咁嘅，係啦，呢個係一個 temporary 嘅狀態嚟嘅啫。OK， 好啦，咁所以如果你 balance 咗呢件事之後咧，咁就睇下你5月之後嚟緊會點咯喎。Nice 嗱，Five of Pentacles 咧本身係一隻咧唔好嘅牌嚟嘅，但係你逆位。OK， 逆位 Five of Pentacles，good， 即係話你會開始冇之前咁有嗰個通常 Five of Pentacles 咧，佢有個theme 嘅，就係我哋叫做 the lacking mindset， 即係我總係覺得自己唔夠係有幾方面啦，即係人哋揾錢多過我唔夠，咁呢個係好膚淺嘅睇法，即係呢個好外在嘅唔夠啦。但係嗰種內在嘅唔夠係覺得自己唔值得啊，即係好似即係人哋咁叻咁，所以人哋就值得咁樣啦。咁然後人哋咁靚咁，人哋又值得咁啦。咁人哋咁
我已經唔知有咩讚，即係總之所有嘅 positive 嘅嘢啦，然後你先至覺得咁，所以就可以佢哋就可以值得咁樣啦。咁但係我自己就好似未必，我覺得我而家咁樣都 OK 嘅啦。我只係能夠咁嘅咋。呢個 mindset 咧，將會喺你accept 咗呢件事同埋 overcome 咗呢件事之後咧，你係會完全改變嘅。呢樣嘢係好好嘅一件事嚟嘅，因為你係會唔會再覺得自己好缺乏啲乜嘢咯。哇！咁呢樣嘢真係好緊要，我唔覺得自己缺乏啲乜嘢呢個好好啊呢樣嘢，同埋佢亦都係解，因為始終 Pentacles 嘛，都係現實世界嘅嘢啦。咁佢亦都係解咧，如果你係 material 上嘅嘢，或者係經濟上嘅嘢、物質上嘅嘢、工作上嘅嘢係有擔憂嘅話咧，你好快就會唔使擔憂咯。呢樣嘢好好，即係你過咗5月之後，佢未必會喺5月之內就即刻有一個好好嘅變化嘅，但係好明顯，即係好明顯呢4隻牌夾埋咁樣睇嘅時候，就係你只要 balance 到，你只要 accept 到你之前嗰套係唔 work 噶啦，呢一套係唔 work 噶啦，無論呢一個係一個外在嘅環境打落嚟，逼到你一定要改變你嘅生存模式、思考模式都好啦，又或者呢一段係一段關係都好啦，佢係乜嘢都好啦。呢舊嘢，佢係唔 work 噶啦，佢係肯定唔 work 噶啦 ，OK？ 然後所以先至會去到中間有一個狀態，就係你知道有某啲嘢唔 work，然後你要 take time 去 accept 嗰個唔 work 咯。然後你唔好去，你第一你唔好失衡啦，失衡就係譬如過於自信，係咪？就係我頭先講嗰個啦，你用嗰個 the fool 嚟去不斷咁亂衝嘅，你唔 work 啫，係依度唔 work 啫，我用同一個 mindset，我用喺其他度我實 work 嘅，唔係嘅，係個 mindset 嘅嘢嚟嘅，唔一定 work 噶啦，係啦，唔好 over 咗，亦都唔好妄自菲薄啦。之前依樣嘢唔 work 或者完結咗，一定係我嘅錯，最衰都係我。有時我會好又唔係傷心嘅，有時我同一啲有時占塔羅牌嘅客人或者係朋友傾偈都好啦。我覺得自己或者學生都好啦。我覺得有時聽到最令我覺得有少少心痛嘅嘢，就係好多時尤其女仔啊，男仔可能少啲，男仔可能都有啦，但係女仔會多啲。唔係，男仔都有。就係好容易會覺得，因為好善良啊，大家都就好容易當一啲嘢迎來完結啊，或者係佢哋遭受到一啲嘢嘅斷裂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大家第一個 instinct 就係諗，我一定係非常差啦，或者我一定係有啲嘢做得唔好。呢一個 lines 我係聽咗唔知幾多次，我係講真，即係我一定係有啲嘢做得唔夠好，係唔係我有啲嘢做得唔夠好？咁某程度上，每一個人都唔係完美噶啦，所以呢一句嘢其實係其實某程度上係阿媽係女人嚟噶嘛，即係我係咪有啲嘢做得唔夠好？梗係啦，即係咁。但係你調轉問我，咁你係咪有啲咩做得唔夠好？梗係啦。如果你用咩係好先？如果你要用完美嚟判斷好嘅話，咁全宇宙唔知70億人啊，呢個宇宙有唔記得咗，全部都唔夠好咯，因為冇人係完美嘅咯，係啊。但係嗰樣嘢就係我哋好容易會跌咗入去一個情緒嘅漩渦，就係先怪咗自己係咪做得唔夠好。但係我覺得呢個本身係一個美德嚟㗎，即係反省自己嘅美德。但係要 balance 咗，即係唔好太過火咯，即係唔好明明件事係所有人都有關係嘅，或者明嗰啲事情就係連帶嘅效果，然後先至導致到喺你呢個位斷裂嘅啫，未必完全係你嘅錯咯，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只要你 overcome 到呢樣嘢，你好持平咁樣去觀察翻件事嘅話，我覺得你就會好快你就會見到一個獎勵咯。係啊，而且呢個獎勵仲要好正喎，佢係一個實際，佢係一個物質世界嘅獎勵嚟㗎。Pentacle 係一個物質世界嘅嘢嚟㗎，例如係你會揾到份新工啦，例如你會俾人加人工啦，我開始講啲實際嘅嘢啦，或者例如會有朋友送你一啲嘢啦，你會有一啲
突如其來嘅被饋贈啦。總之你嘅生活喺事實上係真係會有所提升㗎，係啦，就會變鏡，係啊，所以嗰樣嘢係，我覺得反省自己係好緊要嘅，因為如果唔係我就即係如果唔係我哋做乜嘢喺度睇呢個塔羅牌咧？即係我哋因為都係想知道自己裡面嗰個棘位係乜嘢嘛。我覺得呢樣嘢好緊要咯，但係有好多時候，我覺得我哋係忽略咗，有時係要好理解就係你自己有棘位啦，即係我哋自己有棘位啦。咁其實人哋都有棘位噶嘛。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有啲唔 balance 嘅嘢，就係大家唔係有時會有啲人唔係持平咁去睇個棘位嘅，即係譬如我棘時你又棘。咁我哋大家咪睇下，大家係咪向緊同一個方向？我哋係咪解緊個結啊？我哋係咪一齊解緊個結啊？咁樣唔係噶嘛。但係有啲人唔係噶嘛，有啲人係覺得我好棘啊！我真係好錯。咁佢就會跌入一個內疚嘅狀態啦。但係其實佢只係好 enjoy 佢自己內疚個狀態咯。因為你從外觀嘅行為上，你完全見唔到佢有任何改變。咁如果佢個行為係冇任何改變嘅話咧，對於我嚟講咧，佢嘅內疚係可以話係冇乜意義嘅，係咪啫？即係你諗嘢咁，喂，你講晒啦，你話你好內疚，係咪？但係你繼續去做啲傷天害理嘅事，咁，然後你仍然係覺得好內疚，咁你嗰個內疚都唔係真噶啦，係啊。所以嗰樣嘢係到最後就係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啲棘位，個世界又係有好多棘嘢。但係嗰樣嘢就係你點樣持平去睇自己個棘同埋人哋個棘之後，然後我覺得最實際嘅就係有冇俾空間同埋時間自己同埋對方去反省，或者去慢慢揾一個方法去解開呢個棘咯。即係我覺得解棘係一種誠意嚟噶嘛，而嗰種而如果你係有誠意嘅話，你係好明顯見到。我認為呢個宇宙最有誠意嘅嘢就係 take action， 係啦。嗱，注意啊嚇，講係唔包㗎，因為我認為講唔係一個 action 嚟嘅，因為你係可以講一套做一套㗎嘛，係啦。所以變咗我覺得其實係有冇 action 咯。你睇你觀察到㗎，你睇你自己，你感覺下你自己想唔想 action？ 個 action 係 change 喎。又或者係你觀察下個世界個環境，佢哋嘅對你嘅回應，佢哋有冇 change 啊？有時好多時係咁噶嘛，即係譬如即係曾經我同我一個好嘅朋友鬧交，但係跟住我係真係反省咗好耐我自己個北位，然後我就會覺得我只能夠 responsible for 我自己嘅北位，我唔可以去假設人哋個北位喺邊，因為我觀察都未必係真噶嘛。就你觀察你自己嘅北位都未必係真啦，咁所以更何況我觀察人哋個北位都未必係真啦。咁所以我覺得每一個人就淨係負責翻自己個北位就 OK。但係最緊要就係我究竟我會 feel 到我點解想反省自己咧？我想反省自己係因為我想成為一個更好嘅人，而 more than that 係我想成為一個更好嘅朋友。咁所以然後我就喺度諗，究竟佢對我嚟講係咪好重要咧？佢對我嚟講係好重要，我好愛佢，或者我好珍惜佢。咁所以當我反省完自己嘅時候，我嘅下一步就係 take action， 同埋你要俾對方知道你有 action， 然後對方亦都會有佢相應嘅 action， 然後你就會知道係唔係嗰個回應係被聽見啦，或者嗰個愛係被接納啦。咁然後呢個就係緣分咯，咁然後好嘅緣分就係大家都會 take action 咯，去改咯，或者去變咯，為咗一啲更加美麗嘅嘢，或者為咗想珍惜嘅嘢。所以變咗，如果得我 take action， 而你 feel 到對方係冇 take action， 又或者係你 feel 到對方 take action， 你自己係完全唔想 take action 嘅，咁咪即係你其實唔重視呢件事咯。
係啊，咁呢樣嘢你都要時間去 accept 嘅，即係可能哎呀，點解我一路都以為自己係一個好人嚟嘅，但係原來都有時候亦都有啲好 bullshit 嘅時候嘅，咁你咪接受佢咯，即係唔係鼓勵你去做一個好衰嘅人，但係我意思係你都要理解你自己係有權對於唔同嘅嘢同埋唔同嘅環境或者唔同嘅人係有唔同嘅反應噶嘛，係啊，咁最緊要就係你要去為嗰個真實嘅自己去負翻一啲責任咯。咁呢一個牌唔好意思啊，我真係講得太耐啦呢個牌。唉，好多謝第一組嘅朋友啊，睇下先，最緊要同自己和解，係真係好緊要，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好得意㗎，你同朋友傾下啦，即係當然梗係心愛嘅朋友或者好能夠信任嘅朋友咁樣啦。當你傾下嘅時候，你就會發現佢哋係會反映到話翻俾你聽，其實嗰啲位通常係我哋自己棘住嘅，但係其實多數個棘位都係喺自己度，因為合理啊，即係因為我淨係大佬，我淨係負責到我自己啲棘位嘅啫嘛。Hello Chloe， 係啦，即係我負責唔到佢哋嗰啲棘位噶嘛，你只能夠就係諗，咁究竟佢唔係 aware 佢自己棘位先？佢話 aware 你又唔好信喎，係啦，佢要 action 上。你 feel 到佢有啲變喎，佢真係從佢嘅行動，你會見到佢係有 aware 佢自己嘅棘位，同埋佢從佢嘅行動，你係見到佢有一個誠意去為呢一個 death 或者為呢個改變而佢有回應喎，而且佢回應係 positive 嘅回應嚟喎。咁我覺得呢樣嘢咪就係好好，呢個咪就係好好嘅緣分或者好好嘅關係咯。係啊，即係 other than that， 我覺得就最緊要都係 focus on 自己度，即係咩都唔好諗，最緊要係處理好自己先。我成日都話噶啦，你處理到自己，你都唔一定處理到別人，但係如果你處理唔到自己咧，你就一定處理唔到任何人嘅，呢個梗。你只能夠係即係如果你處理唔到自己，但係企圖想去處理別人嘅時候咧，我見過最差嘅效果同埋後果就係你做出嚟嘅 action 會越嚟越 toxic 咯，因為你未處理自己嘛，你未處理自己，然後你就想去搞其他人啊嘛，或者處理其他人啊嘛，或者代其他人決定任何嘅嘢啊嘛，咁然後通常嗰啲 decision 都係越 make 越錯。跟住越尾越錯，你又要冚咯，跟住你一咁冚完，然後又繼續錯咯，跟住之後你又會繼續亂咯，跟住之後你就會成件事就係翻去一個永恆棘自製棘係啦，即係棘啱啦。然後你棘到你自己變咗勁棘，咁何必咧？唉，真係好中意廣東話，真係。其實鉗呢個字係邊個發明嘅咧？即係鉗字可以點樣寫？你用中文 ？Hello 何良，好耐冇見啦。好，最後呢個，你哋有冇諗一個問題啊？有冇心裏面默念一個問題啊？唔好意思，我早咗開牌，但係唔緊要，因為係西班牙文嚟嘅，我睇得明。好啦，喂，我都話係好嘢嚟㗎啦。第一 group 嘅朋友，嗱，你過咗個棘位啦，你哋就會首先你哋會好明顯。你會 feel 到順咗㗎，然後你會 feel 到係有實質嘅改善，你嘅有一啲 aspect 你係見到你係有改善嘅。OK， 你係會 feel 到，你唔係淨係 feel 到咁簡單㗎啦，你係真係實質嘅，即係譬如I don't know like 揾多咗啊，小朋友乖咗啊，隻狗健康咗啊，啲草綠咗啊，揾多咗錢啊，freelance 嘅朋友就多咗機會啊，喺倫敦翻工嘅朋友就啲車唔知點解忽然你坐親嗰班都唔會 terminate 同埋唔會 delay 啊，即係咁樣呢個咪就係明顯嘅順咗咯。而天使嘅牌即係個 yes no question 啦，即係3至6個月嗰個 question 咧，佢嘅答案係 don't stop。I really love this card。你睇下佢仲要係感嘆號喎，即係唔係 don't stop 咁樣喎，係 don't stop 咁樣喎。OK， 所以即係話你其實而家呢個方向係啱㗎，你 on the right track。Come on，俾啲信心自己，俾信心自己。OK， 最緊要係咩啊？
def 咗個嘢就由佢 def 啦，唔好 look back，don't look back， 前事已去，拜拜，我唔睇佢。OK， 我哋淨係諗呢個，我哋要有翻 the full 嘅勇氣嘅 energy。OK，miss you，miss you too。哎呀，我真係掛住好多朋友啊。好啦 ，OK， 咁就迎來呢一個快樂嘅5月、6月、7月。今日阿 Samson 話咩啊？今日立夏。係啊，唔係 no，放心，唔係 no， 唔好亂講嘢啊！你唔知啊，可能嗰兩隻 no 啊，係啦，你放心，你哋嗰種唔係。OK， 咁就係咁啦，第一組。哎呀，睇下先，哇，好 Q 喎，咁樣擺住遮住半邊狗先。好，咁我就擺啲牌喺度，大家可以，如果大家想cap screen 嘅話咧，咁就可以而家 cap 啦，1、2、3隻牌。不如我動埋喺度俾大家影，因為你唔使諗嗰啲字啊，其實最緊要係有時圖像都好有感覺。好，咁呢個就係第一組啦。Don't stop 第一組 ，OK， 耶，好。唔好意思啊，今日長嗰啲叫咩？長氣咗啊！因為第一次用一個唔同嘅方式去解牌，呢個好開心啊！等我金光閃閃咁，等我擺佢喺度先。咁樣啦，擺佢喺度。OK。同埋仲有呢個提大家呢個幸運顏色係綠色。OK。你唔知做乜嘢？我而家話俾你聽，你做乜嘢？好簡單嘅就可能你3隻揀一隻你中意嘅 instinct， 你揀一隻最中意嘅布丁狗，跟住我就會解個牌，咁嗰個牌就係話俾你知你5月嘅運程噶啦。OK， 好啦，煲呔啦，好多朋友揀咗煲呔 I know， 好多人揀咗煲呔。OK， 好，先睇下顏色先。Flow， 哇 ，that's nice， 藍色。係啦，嗱，我鏡頭有啲 filter， 所以其實佢係一個天藍色嚟嘅，好靚嘅，即係淺藍色、天藍色嚟嘅，啲 BB 藍色啊。OK，the flow，OK， 咁藍色其實就係象徵 communication 啊，係啦，喉輪嘅顏色啊，所以某程度上係你嘅 emotion 有冇可以好舒服咁樣透過你嘅喉嚨表達出嚟啊？係啦，又或者係你有冇用一個好 effective 嘅方法去令到你心裏面嘅無論係感受啦或者係想法啦都可以係抒發，因為你唔一定係要抒發俾一個特定嘅人知㗎嘛，即係可能譬如你透過畫畫啊，或者透過藝術啊，或者透過第二啲唔同嘅途徑啊去抒發出嚟。而5月呢一個咧都會係你嘅重心嚟嘅，就係你其實你會更加順暢地可以表達到自己咯 ，flow， 咦，好好啊，好，咁我哋睇下，我先睇你哋3隻塔羅牌先 ，OK， 好啦，5月前，Hello team， 5月前嘅狀態啦喎 ，OK， 好，5月前，我哋好似個個都咁大嘅啲牌，即係又會咁嘅。78隻牌 ，OK，Tarot 卡有78隻牌，78隻牌都可以抽到咁多大卡嘅，真係犀利。大卡係得22隻嘅啫 ，OK， 嘅另外56隻係細卡嚟嘅，即係一啲瑣碎啲啊、實際啲啊、日常啲啊，同埋即係真係呢個現實世界會發生嘅嘢。但係大卡咧就比較係關乎你哋自己自身嘅一啲好大嘅思維上嘅轉變啊 ，OK。好啦，咁而嗰個思維上一轉變咧，其實你個念一動咧，咁你就蝴蝶效應啦，你所有嘢都有轉變噶啦。OK，Devil card， 咁通常咧，好多玩塔羅牌嘅人咧，譬如頭先個 group 咁樣啦，你抽到嗰啲咩死神牌啊，譬如呢啲咩魔鬼牌啊，咁本能係好驚嘅，即係覺得一定係衰嘢啦咁樣，唔係嘅。OK， 唔係，佢只不過係講緊咩咧？Devil card 最主要嘅咧係講緊你有啲嘢，第幾樣嘢啦。第一，你有一個被 trap 住嘅感覺，係啦，無論嗰個被 trap 住、被捆綁嘅嗰個狀態係唔係一個事實都好，你係有呢個感覺嘅，你係有呢個感覺嘅。無論你被捆綁係一個崗位，你被捆綁係一個角色，
家庭角色又好，咩角色都好，你被捆綁喺一個工作，你被捆綁喺一個關係，你被捆綁喺一個諗唔到第二條路行嘅一個想法，都係有一個被 being trapped 嘅狀態。呢個係 devil card 最大嘅嘢。你見唔見到呢個魔鬼？跟住之後佢魔鬼啦，好明顯。跟住之後，然後就呢個係原本lovers card 咧，都係咁樣嘅形狀嘅，但係佢就係天使，然後就亞當與夏娃咁樣啦。咁呢個都可能係曾經嘅亞當與夏娃啦。OK， 但係佢哋愛得瘋狂之後咧，就變咗係互相捆綁啦，就好肉啊，好 material 啊嘅嘢啦。OK， 但係其實某程度上咧，佢哋嘅鎖鏈咧係鬆嘅。咁意思即係咩咧？即係話另外一個主題啦，關於 Devil Card 嘅主題就係話5月前啊，唔係話你而家好好喎，即係你之前可能曾經有咁嘅狀態喎。5月前你係曾經有啲嘢你係覺得自己好被綁住嘅，但係事實上咧唔一定係咁嘅，係啦，事實上嗰樣嘢係可以改變嘅。跟住另外就係佢可能亦都有提示到係有一啲過度追求 control 嘅一啲 issue 啦，即係譬如我好想 control 我成個呢個即係呢個我 over 成件事，即係譬如我只係一個 project 裡面嘅其中一個崗位，但係我好想 control 成件事嘅 outcome 係點，我好想 control 我 partner， 我好想 control 我小朋友，我好想 control 我嘅狗，我好想 control 我老婆我老公，我好想 control 我屋企人，點解佢哋唔可以係咁？即係一種好過度用力嘅 control 啦，或者過度用力嘅驚失去 control 啦，係咪？即係你點解要 control 佢啊？因為你驚 control 唔到佢啊嘛，所以就好想 control 佢咯。然後就係係啦，係有一種自己被奴隸化，即係艾倫就係自由嘅奴隸啦，所以艾倫係唔自由嘅。唉死啊！真係唔好喺 live 度亂講嘢。我知道巨人有好多 fans， 我都係 OK， 我都係 welcome to debate 嘅我 OK， 非常 welcome。係啦，唔自由先至美麗噶嘛，即係唔會絕對自由噶，係啦，即係佢淨係佢對 Mikasa 嘅愛已經唔自由啦，佢愛佢已經唔係完全自由啦，所以係啦，呢個亦都係嗰個Devil Card 亦都係有少少愛而不得嘅感覺嘅。好想掌控啊，或者太過被嗰樣嘢掌控啊，究竟係你想奴隸嗰樣嘢奴隸化人哋，定係你自己其實喺奴隸化人哋嘅過程裡面，你自己 being enslaved 啊，你 become 咗個奴隸啊，同埋亦都係講一啲過度嘅關係，或者過度嘅想擁有。可能係 addiction 啦，亦都可以係 addiction 啦，可能係指一啲 toxic 嘅 relationship 啦，可能係指過分追求名利，係啦，因為 devil card 啊嘛，過分追求名利，過分追求物質，係啦，或者過分追求金錢，係啦，即係追求金錢唔係唔啱喎，我意思係話過分喎，係啦，即係呢個牌係話過分過度嘅意思，係啦，即係所有你諗到用英文可以 over 乜，即係個 over 字頭嘅嘢咧，都有少少關 devil card 事嘅，係啦。因為當你過度去追求一樣嘢，或者過度去想成為某一樣嘢嘅時候咧，你就會 become 嗰樣嘢嘅奴隸啦。咁然後你成為唔到咧，就會有好多嘢即係後續嘅嘢發生啦。即係譬如係恐懼啊、焦慮啊、miedo、oppression。and slavery, addiction, cruelty 係啦，或者poverty。所以呢個係 devil card 嘅正位咧。如果你係呢排纏繞你，如果最大件事係金錢嘅問題，或者係事業嘅問題嘅話咧，我反而抽到呢張卡咧，我又唔係太擔心咯。即係我意思係話你物質世界裏面其實你好想要有嘅嘢，其實都唔係好缺乏咯，但係反而佢係講緊心靈上會唔會過分俾一啲嘢
牽住你個鼻行，呢個就 devil card 咯。但係呢個 good news is 呢一隻牌係一個 past tense 嚟嘅，因為佢係講你5月之前嘅狀態，就係你之前有呢個咁嘅狀態。OK， 好啦，咁你5月會點咧？哇，勁好，勁好！佢係Eight of Wands 啊，即係權杖8。OK， 咁權杖8其實就即係話你會有啲，首先5月咧，你哋應該會有一啲有啲 good news 嘅，係啦，有啲 good news 嘅。咁而且你係會想好點講啊？你會好想行動啊！你會好想快速咁樣行動。你會聽到啲 news 之後，你會想好快速咁樣行動。但係咧，由於咧佢係一個逆位嚟嘅，咁所以有可能咧你收到一啲消息啦，有一啲嘢開始轉變啦，但係你亦都未必可以係即時實行嘅。OK， 未必可以即時實行嘅。咁所以咧就好得意咯。5月咧，我見到呢個牌咧，我忽然有一個咁嘅直覺。我覺得咧係有一個感覺係，因為權杖8如果正位啦，咁佢係即係你好似有架跑車嘅踩行油咁樣啦，踩行油你想向前嘅，但係 Hello Renee 好耐冇見 ，miss you， 即係你係會好想踩行油向前嘅，但係當佢逆位嘅時候咧，我就會有一個感覺係你右腳喺度踩油門啦，但係你左腳喺度踩煞掣咯。最慘就係你唔係，即係你唔係想踩煞掣嘅喎，即係啦。我唔識點講啊，又或者係我唔係唔識點講啦，或者我已經講咗啦。係啊，你就係有一個感覺係你一邊踩緊油門，但係一邊踩緊煞掣呢個感覺咯。咁即係咩啊？即係 kick 咯，跟住嗰架車就會勞損。5月嘅時候，有啲消息令到你好想踩油門嘅，但係有啲嘢又令到你未可以衝住喎，未必係你自己嘅問題嚟㗎，即係可能係有啲消息，但係嗰樣嘢未可以再繼續前進，即係女司機Oh my god！ 唉，好開心啊！見到你哋啲回應真係好風趣啊！大家點解要咁風趣啊？好幸福啊！有咁風趣嘅觀眾，係啦。咁你就你一即刻搞到我喺度諗我自己揸車係咪咁啊？唔會咯，我唔會咁咯。我唔會咁，即係我踩油門就踩油門噶啦，係啦。但係你係啦，即係你又踩又跟住又踩兩下又踩 brake， 跟住踩兩下 brake 又踩兩下油門咁樣，係啦。已經我心好啦，已經開始去咗，你哋開始去咗現實嘅世界啦，係咪？即係駕車嘅經驗啦，開始去咗。OK， 即係可能5月會有少少 stress 咯，係啦，會有少少 stress 咯。係啦，但係亦都有可能係嗰個 stress 係嚟自於你對自己嗰個崗位咧，或者你對於自己嗰個 trapped 嘅狀態咧，太過聚焦啦。Hello Benny， 太過聚焦啊，即係你太俾嗰樣嘢攞晒你嘅 attention， 所以呢個5月其實你最主要嘅嘢係你睇下呢個 flow 呢個牌，你係真係要輕啲啊個人，即係魔鬼牌係一隻好重嘅牌嚟嘅，即係當然係之前嘅嘢啦，但係佢點解要出？即係意思係你之前嘅嘢未完全解決到，或者你之前嘅嘢已經影響咗今日嘅你，呢個廢話啦，之前嘅嘢梗係影響今日嘅我哋啦，但係。要諗下，反而要反思下嗰啲可能已經有好消息嚟㗎啦。係啊，係一定有好消息發生㗎。5月有啲好嘢就係會有好嘅消息㗎。但係只不過就係嗰啲消息一嚟咧，你可能個人未在狀態咧，咁你一接收到嗰啲消息嘅時候，你第一下唔知佢係好咯，或者你甚至乎仲可能 misunderstand 咗嗰個消息係一個錯嘅消息添，即係唔好嘅消息啊！I mean。係啊，即係譬如假如係你揾緊樓嘅，
跟住之後你好想你勁，即係你太 trap with 嗰個慾望啦，你有一間你係一定要咁樣嘅，咁然後到最後 boom 有個消息就係唔得啦，嗰間樓冇咗啦咁樣 off the market 啦咁樣，咁你就好崩潰啦。但係你係唔知道其實嗰個消息可能長遠嚟講係對你好嘅咯，即係因為即係呢個唔去另外一個更好嘅點樣嚟咧，即係嗰種感覺咯。係啊，所以變咗，就算你5月嘅時候，你有好多嘢好想衝啊，好想做啊，踩晒油門啊咁樣啊，但係都係會有啲外在嘅原因，或者你自己內在未放得低嘅原因，去令你不如唔好衝住啦，哎呀未必得㗎喎，哎呀又棘啦，又或者有啲嘢硬係窒住你，令到你行3步又褪翻1步咁樣，係啦，咁就搞到自己有少少 insecure 同埋有少少 stress 啦 ，OK？但係呢個牌咧有一樣嘢都係好嘅，就係我唔知道呢個煲呔抽到煲呔嘅朋友仔會唔會5月去旅行啊？因為呢個牌都係解一個 air travel 嘅牌嚟嘅，即係會去短途 trip 嘅牌嚟嘅。OK，咁5月我唔知5月係咩節日啊？5月好似冇節日喎。But anyway 啦，即係如果抽到煲呔嘅朋友仔係5月要去旅行嘅話咧，就要如果顯象意義啊嚇，純粹顯象意義啫。顯象意義就可能要小心有啲阻滯咁樣咯，係啦。但係就一定順利㗎啦，我覺得嗰個旅行，只不過就可能係會有少少，即係又係嗰啲咧行3步俾人棘1步嗰啲啊，行3步俾人棘1步嗰啲啊，即係譬如一班機又 delay 咗唔知咩啊咁樣，然後跟住之後又喺個機場嗰度等啊簽耐咗啊嗰啲，你知如果我哋而家要去歐洲旅行咧，我上次同阿林生去已經好彩啊，即係因為佢哋啱啱開始嗰啲一紮機。即係唔係飛機嘅機啊，係嗰啲一步步嗰啲要你過 ETA 定唔知咩嗰啲機咁樣咧，跟住好似打後話去嗰啲人要排要預足成3-4個鐘過嗰部機，但係嗰啲機全部都係唔 work 噶嘛之類咁嘅嘢。哦，端午節係啊，哦耶係啦，所以呢個都係煲呔即係揀煲呔布丁狗嘅朋友咧，都係有去旅行嘅運程咯，亦都有可能有去旅行嘅安排咯，但係就要小心啲，可能有啲嘅小阻滯啫，係啦，但係就唔好因為咁樣而唔開心啊，唔好因為咁樣而有壓力啊嚇，係啦，係真係小阻滯嚟嘅啫 ，OK， 最緊要就係go with the flow，OK， 即係如果嗰個行程要改，咁咪改咯，係啦，哎呀，今日去唔到嗰個城，咁咪我哋去 randomly 食啲嘢去右邊嗰個咯，咁樣係啦，即係最緊要就係你要輕。OK， 即係 like take it easy，OK， 好啦，最後啦，過咗呢個5月之後會點啦？OK， 咦，好得意喎，呢個牌都幾好喎，點解咧？因為我見到嘅嘢係由之前好重，然後去到嗱個人有少少喐動啦，有少少行動啦，想踩油，起碼你想踩油門先啦，係啦，去到6月呢個6、7月啦，即係過咗5月之後咧，你會有一個休息嘅一個 opportunity， 而呢樣嘢係好嘅。點解我話好咧？呢個係 Four of Swords 嘅正位啦，個意思即係話其實你係要休息嘅，係啦，即係你係要休息嘅。呢個息係呢個息係要休嘅，係啦，因為咧你需要 recover 你嘅 emotion 啦，你要 recover from 你嘅 anxiety 啦 ，recover from 之前打咗好多嘅仗啦，因為Four of Swords 咧，最詭異嗰樣嘢咧就係你睇下佢，雖然呢個人喺度瞓喺度啦，但係你見唔見到嗰3支劍咧都係對住佢嘅，然後呢度都有支劍，所以其實佢瞓得嚟咧，佢唔係一個平靜嘅瞓嚟嘅，佢係一個好有目的、好有目標嘅休息嚟嘅。因為 Four of Swords 下一隻就係 Five of Swords，Five of Swords 就係一隻打仗嘅牌，所以意思係其實你休息完之後咧，你都係會有嘢要再應付。咁所以變咗你5月過埋5月之後咧，我自己覺得煲呔嘅朋友仔6、7月可以好好，即係無論係假期又好，即係去個小旅行又好，或者係俾自己 me time 多啲又好，或者係啦，即係俾自己一個空間都好，
要休息咯，因為休息完之後又會再忙咯，係啦。但係呢一個休息係必須嘅，因為咁樣先至可以release 翻你5月嘅所有嘅 stress 咯。所以呢隻牌其實係提示你，話俾你聽，其實你過埋呢個5月之後，真係盡量揾空間去俾自己獨處啊，reflect 啊，重新審視過自己嗰啲計劃啊，或者嗰啲安排啊，或者嗰啲目標係唔係仲合時宜啊，或者自己係咪真係仲咁想做啊？係啊，同埋亦都可以解作係你真係需要呢一個 recovery period 咯。係啊，因為始終 devil 牌即係之前 devil 牌啦，個感覺上都係太過重啦，即係有啲嘢係應該仲未嗰啲點講啊 devil 牌嗰種鎖鏈係俾我嘅感覺係你唔係被箍死咗嘅，但係我會話仲未甩得晒咯。Oh my god！我真係好中意廣東話，仲未甩得晒，即係大佬點講英文咧呢句嘢？仲未甩得晒，即係無論你嗰個甩係戒甩一啲人啦，定係你飛甩一啲嘢啊，或者飛甩一啲人啊，即係好似仲未甩得晒咁樣咯，係啦。咩叫仲未甩得晒啊？即係意思個目標其實係都可能係甩咗係好啲嘅，所以佢先至會出呢個捆綁嘅牌，係啦。但係 overall 啦，如果成件事咁樣睇啦，我都係會覺得休息係最緊要。OK， 好啦，跟住最後咯就係煲呔布丁狗嘅朋友，你哋而家喺心裏面默念一個問題咯。咁最好就係3至6個月就可以有答案嘅問題啦。就係咁，然後呢一個天使牌就會直接話俾你聽，到底佢係殘酷的 yes 定係殘酷的 no， 定係有其他嘅說話啦。Love you， 早唞啊，係啊，多謝你啊，多謝你睇啊，掛住你，翻香港約，好咯，咁我睇埋呢個咯，得啦，咦，喂，好呼應喎，互相。頭先我咪不斷咁樣講話啲嘢唔會都好似未甩得清噶嘛，或者係即係你衝下嗰啲目標又會窒下，衝下啲目標好似所有嘢都唔係好順，然後你仲要一個休息，然後跟住之後再去打仗啊嘛，所以你煲呔布丁狗嘅朋友你哋心目中諗嗰條 yes no question 咧，佢呢一個卡俾你嘅答案咧係 an unknown message， 意思即係話太好啦。幾個月內個答案係幾個月內。Hello Lila， yeah cute bro I know they are so cute right？ 係啦，幾個月之內，咁即係意思係咩咧？通常抽到呢張牌咧，我都會覺得即係無三不成幾啦 right？ 咁即係起碼3個月之後啦。咁你心目中嘅問題3個月之後咧？就會好明顯地係向好嘅方向行噶啦 ，OK？ 即係可能我唔知你問乜嘢，即係如果係有啲嘢想甩嘅話，咁你可能仲要多3個月先甩得清。Oh my god！ 好纏繞啊！呢單嘢睇唔緊要，哇！見到呢張牌就開心啦，係可以甩得清啊，甩得清。係啦，即係如果你戒緊毒咧 ，OK， 我唔相信我有任何吸毒嘅朋友啦 ，OK， 所以我而家喺度講笑啦。即係如果你戒緊酒啊或者咩咁樣啦，咁你都要3個幾月之後先戒得清。OK， 呢個就係 in some months， 非常好嘅牌，耶！恭喜晒煲呔布丁狗嘅朋友。最緊要就係唔好咁 stress 啦，使乜咁 stress 啫，真係。飲啖茶先 ，OK， 好，最後啦。我頭先好似係冇人表示揀呢個貓貓布丁狗喎，係咪啊？咁唔緊要啦，我梗係照解啦，因為真係遲啲可能會有人話到你啊，原來你揀咗貓貓，係啊，
好好啊，多謝你啊！咁咪我等咗成粒鐘啊，大佬真係好。OK， 原來有好多人揀嘅 ，OK， 好，唔好意思啊，唔會遺忘你哋，太好啦！綿羊係啦，佢係咪綿羊啊？唔緊要㗎，你話佢係綿羊又得，貓又得，你睇下個樣幾 Q， 綿羊又得，貓又得，紅人又得，倉鼠又得，我都唔知佢係咩嚟嘅，好得意啊！佢有尾嘅。佢有味嘅，但係重點嚟咯喎。雖然佢 cosplay 其他嘢啦，但係布丁狗嘅重點係咩啊？係嘅屎窟窿。所以如果一旦我作為一個咁多年嘅布丁狗忠粉，可以同大家講，我係認真嘅。你買一個布丁狗嘅時候，如果佢係冇屎窟窿嘅話咧，我係唔會買。我從來唔會買冇屎窟窿嘅布丁狗，佢一定係假嘅，絕對唔尊重。OK。點樣都有㗎，你望下，哇！幾隻鏡頭都自己自動 zoom 添，一定係有啊，冇可能，真係冇可能冇。哇！如果冇真係 ，Oh my god！呢個咪冇哦，等先嗱，呢個你又要原諒喎。呢個我朋友係即係日本正版買翻嚟嘅喎，你睇下牌都未拆。好啦，咁點解佢冇咧？係因為佢係可以伸隻手入去，跟住變咗咁樣，hello 咁樣。你都係原則嚟嘅，係啦，咁就呢個冇破壞到我原則啊，因為呢個係朋友送噶嘛，係咪？呢個唔係我自己買噶嘛，但係我自己買我係有呢個原則，佢一定係要有。如果唔係佢好似缺失咗啲嘢咁，缺失咗啲嘢。OK， 好嚟啦，呢個擺開先。第三咯，綿羊布丁狗、貓布丁狗、紅人布丁狗 whatever 啦，好。先開咗呢個顏色卡先，黑色靚啊，黑色係好，點解我好鬼中意黑色呢張卡咧？係 and it says space。好啦，黑色係咩意思咧？黑色一開始大家睇嘅時候咧，一定係覺得好即係唔係咁好啊呢個顏色 ，right？ 因為我直覺係覺得一睇到我見到嘅嘢係一片漆黑啊嘛，縫即係 black out 啊 ，OK？ 大家做開舞台就知啊，係啦，咩係 black out 咧 ？boom 圓咯，圓咪 black out 咯，係啊，幾時會 black out 啊？我暈咯個人，唔係一得佢幾時會 black out 啊？圓咯，圓啊，轉先啊，轉個場景要轉啊！對於我嚟講，我一見到黑色我就會覺得係有啲嘢要圓啦，少少似 death card 嘅。對於我啦 ，personally speaking 啦，黑色完啦，忽然間房好似你一行到入去，俾人熄咗燈啊，啪點解嘅？見唔到希望啦 ，lost 啦，唔知喺邊啊，唔知下一步要點樣啦。而呢一啲情況下最需要嘅就係 space 啦。其實宇宙係俾緊你一個空間。OK， 無論佢係真係實際上嘅一個空間都好啦，定係時間啦，你一個空間去諗你自己要乜嘢，或者你呢個方向係唔係啱？因為如果你個方向係啱嘅話，就唔會無啦啦做乜 black out 嘅，做乜啲嘢完咗嘅，或者做乜啲嘢停咗嘅，或者。正如我講啊 black out 跟住先 change， 跟住就你 black out 一日就成套戲完啦，你成套戲劇中咁啊 black out 啦 thank you 啦，咁但係 black out 亦都可以係一個先 change 嚟噶嘛，你唔係下一刻就要死啦嘛，所以佢一定唔係劇中啦，佢係一個你嘅人生裡面嘅一個 chapter 完咗，然後就要去 next chapter 就會黑色咯，所以對比起頭先兩組牌係因為我每次占卜都係會揀你哋個顏色牌去咗邊？做乜走過嚟呢邊 ？OK， 佢冇走，我自己擺嘅。係啦，即係對比起前面嗰兩組，我如果要對比嘅時候，你睇一個顏色幾唔同。係啊，前面嗰兩組係一啲好和諧啊，係啦，好溫和啊，溫和嘅顏色嚟嘅。但係呢個黑色就令到我覺得係，雖然表面上好似好暴力咁樣啦，但係佢其實係所有顏色結合先變成黑色噶嘛。佢其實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最有力嘅顏色咯，黑色或者白色，全黑或者全白，係啊。
全黑同全白係你冇得拗噶嘛，嗰樣嘢，即係好似冇得拗，佢唔係粉紅色啊、啡色啊、黃色啊咁樣，佢一黑一白。咁你黑嘅時候其實就係間房熄咗燈，咁然後oops，你一定有 oops 嗰下嘅，但係佢係提醒你呢個月啦，特別係5月啦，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空間，你俾自己嘅空間。如果有啲嘢真係，哎呀做乜熄個燈啊，咁你咪坐喺嗰間全黑嘅房裏面多一陣咯，你咪當呢個係一個 space 咯。即係有時我哋個反應係唔需要我入到間，即係除非係鬼屋嘅啫，大佬。但係如果你喺一間房裏面忽然停咗電，你停電嗰下你一定係點黑晒㗎？你第一下本能一定係唔慣啦、驚啦、焦慮啦、喊啦、噼里卡啦咁樣㗎嘛。但係如果你喺嗰個時間深呼吸，咪住先，我唔會即刻有老虎出嚟咬死我㗎喎，呢度我房嚟嘅啫喎，黑嘅喎。你係要先平靜自己，同埋你要逗留喺嗰個 space 度耐一陣，然後去諗 OK， 慢慢行翻去 OK， 呢度係床，呢度係書台 OK， 個燈掣喺邊你要慢慢摸翻去，摸黑前進，揾到個燈掣出嚟，拍翻着個燈掣。而中間嗰段時間係5月，對你哋嚟講可能就係唔一定係實際世界會發生咁嘅事，但係你個內心可能會有一個咁嘅 moment， 而係需要有一個哎呀，我唔知自己想去邊添，淨係覺得好唔自在嘅呢個 moment， 即係間房俾人熄咗燈黑晒咁，一定係唔自在噶啦。但係你係可以選擇繼續喺裏面極度 panic 啦，但係你亦都可以選擇就係我慢慢去揾翻個燈掣拍翻着。咁如果再唔好彩嘅就係我拍翻着個燈掣，咦？點解都係唔開嘅燈？咁我咪可以繼續揾嗰個原因咯。可能係燈膽燒咗，可能係跳咗 fuse， 可能係燈掣壞咗。You never know。但係你咪會，你只會越嚟越接近真相嘅啫嘛。係啦，但係如果你逗留喺嗰個黑色裏面，俾佢嚇驚咗嘅話咧，又唔俾自己個空間去接受呢個黑色已經係存在咧，就會繼續越嚟越驚咯，係啦。所以當我見到黑色 space 呢張牌嘅時候，我會覺得唔好驚，係好緊要。好啦，Tarot card，哇，Three of Pentacles 逆位。意思即係話5月之前嘅你哋咧，可能發生咗一啲事，就係唔係同人有拗撬？我估計啊，因為佢話係有一啲 work 嘅 problem 啦，咁有可能係你返工作嘅夥伴 ，OK， 或者任何形式嘅合作夥伴啦，你嘅伴侶可能都係你嘅合作嘅夥伴啦，咁任何形式嘅合作夥伴裏面都可能有啲嘢係唔係溝通得咁好，你可能會喺工作上覺得亦都有可能你會喺嗰個工作上或者關係上覺得 being unappreciated 啊，即係我做咗咁多嘢，但係點解你好似睇唔到咁？咁呢個係私人關係啦，但係工作上嘅關係都係會咁噶嘛，即係譬如你喺一個 team 裏面，你個崗位其實你付出咗一啲嘢，但係你冇覺得 being appreciated enough， 又或者係一個 project 裏面你遇到啲麻煩嘅同事咯，或者一啲棘手嘅人咯，呢個係感覺上係你5月之前有遇過嘅事咯，即係一啲拗撬啊，一啲衝突啊，一定係人際關係噶啦，一啲點解你會咁蠢啊？點解你會咁樣做㗎？喂，嘢唔係咁樣做㗎咁樣，但係人哋又係咁樣諗你喎。喂，嘢唔係咁樣做㗎咁樣，咁然後就會大家唔同頻啊，即係大家好似嗰個藍圖唔係行緊同一個方向咁樣啊。因為本身你 Three of Pentacles 呢個牌如果正位嘅話咧，係講緊每一個專業人士，即係呢個建築師啦、神父啦、學識之士啦，即係佢哋都係有一個。佢哋都係會各司其法，同埋佢哋係
嗰啲叫咩啊？佢哋各自各都可以極度發揮到所長，然後去合作起一個好靚嘅教堂咁樣咯。本身正位係咁嘅意思咯，但係如果逆位嘅話，就有可能係真係要小心一樣嘢，就係可能自己做嘅嘢嘅方式其實未必同人哋夾到，又或者係我再推進啲咁樣諗啊，係你有冇諗過？你有冇諗過可能你都有一個條件係適合自己創業或者自己做嘢？我唔知，我忽然忽發奇想咁樣諗啫，因為同人夾唔到，可能有時係自己嘅問題，即係呢個可以係個牌嘅其中一個 hints 啦，但係亦都可以係解基本上可能你而家真係身邊嗰啲人同你唔夾係有原因嘅喎，係真係話緊俾你聽，咦唔夾喎，有啲嘢可能係時候唔好依賴人哋啦，不如係時候靠自己做啦咁樣，即係亦都有可能係推你去諗一啲 focus 喺一啲可以自己做得好嘅嘢上面 ，rather than 係糾結喺人際嘅關係裡面，無論係工作啊定係親密關係都好，究竟人哋睇唔睇到我嘅付出？點解我嘅付出冇相應嘅回應？點解我想嗰個 project 咁行，但係佢就會想嗰個 project 咁行？即係與其去 focus 喺呢一種衝突裡面，咁倒不如諗下有啲乜嘢係唔使靠其他人嘅。即係我唔係叫你孤立自己喎，我意思係即係你將個 focus 擺翻喺自己可以做得好或者控制得好嘅一啲瑣碎嘅事、小事上面，跟住慢慢就可能會 build up 翻自己嘅 style 同埋自信。咁呢樣嘢都係好緊要咯，係啦。咁但係呢樣嘢好啊，你放心會過去嘅，因為呢個係5月前會發生嘅事。OK， 好啦，咁啊睇下5月期間會發生嘅事咯。Oh wow， OK， 逆位嘅魔法師，好啦，逆位嘅魔法師嘅意思即係咩呢？我覺得之前嘅嗰個衝突啦，或者之前嘅嗰啲棘位啦，有少少似第一組，喺5月咧，你未必可以如你所願咁樣完全得到你想要嘅嘢嘅，或者完全即時可以跳入一個新 chapter， 或者完全即時可以創造到一啲嘢嘅。5月係暫時未得嘅。如果齋睇魔法師嘅逆位，係啦，因為魔法師嘅正位就係講緊佢好有創新嘅能量啊嘛，佢已經好 ready 去move forward 啦，又或者係佢已經好 ready 去平衡晒佢所有風土水火嘅能量，然後佢亦都好接收到自己下一步要準備做啲乜嘢，係一個好 masculine 好陽性嘅能量嚟嘅魔法師。咁所以如果係逆位嘅話，就可能係我諗你可能5月都係有少少未夠陽性嘅動力啊，你未夠行動力去一步到位地做到你想要做嘅嘢咯，或者得到你想要得到嘅嘢咯，係啦，我唔係話以後絕對唔能夠得到或者做到啊，但係只係我見到5月未必咁 likely 可以咁快見到效果咯，呢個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就係如果你太急進啦，即係一個魔法師佢未 ready， 佢未儲好嗰啲魔法或者未儲好嗰啲元素嘅時候，佢就去夾硬做啦，就會好容易做錯嘢啦。係啦，第二件事係我見到嘅就係要提示大家嘅就係要小心唔好犯錯，係啦，唔好急，係啦，唔好急，唔好覺得一定要喺5月度成為一啲什麼人或者成為一個咩嘅狀態，係啦，我覺得你咁樣諗係好嘅，係啊，反而我覺得你應該就係用呢個黑色，你用5月呢個 space 去諗乜嘢咧？就係去諗究竟你嗰個方向係想往邊度行啊？因為呢隻牌如果係逆位嘅話咧，佢亦都好強烈地講 failed the decision， 即係你冇
勇氣去抉擇，或者你冇方向感啊。5月嘅時候，你未有嗰個抉擇嘅勇氣，你亦都未有嗰個應該點樣做嘅方向，係。所以呢隻牌係超夾呢隻牌。所以我覺得5月裡面其實你就係要諗究竟你自己真係想點，係啊，即係可能你已經知自己想點㗎啦，但係你覺得啊未有動力真係去做喎，咁唔緊要㗎，但係你起碼知先啊嘛。咁如果你覺得5月係未知自己想點嘅，咁你咪留喺嗰間黑色嘅房度多一陣咯，你咪慢慢繼續摸下個牆，你就摸下。途中 I know， 即係途中你可能會推冧梳妝台啲嘢，我成日都係咁嘅，即係哎呀撞跌啲嘢啊咩，咁唔緊要㗎，遲啲再執啦。但係你遲早會摸到埲牆揾到個燈掣開㗎嘛，係啊，咁你咪接受下有嗰個黑暗中摸牆嘅嗰個時間咯，而嗰個時間可能係5月會比較居多。係啦，所以唔好逼自己去唔好逼自己喺5月裡面做決定，但係你的確係需要用呢個5月去揾翻你要行嗰個方向，咁 which means 即係做決定咯，係啦，即係你要揾到你想去到達嗰個目的地，你先至會諗到 OK next step 我個決定應該點樣做㗎嘛，係咯，即係譬如我要決定咗我個目的地係 Barcelona 啦，咁我先至 next step 就係諗OK，咁我係要決定係搭廉航啦咁樣，咁我先 make decision 去 OK， 我今晚 book 機票，係啦，我先會 make 呢個 book 機票嘅 decision 咁。但我 make 呢個 decision 嘅緣由係源自於我個 direction 好清楚啊嘛，我知道我要飛去嗰度啊嘛，咁所以我就會不斷咁樣去 make 一啲大小嘅 decision 去到達嗰個目的地。但係呢一隻牌同埋呢一隻黑色俾我嘅感覺都係5月嘅時候咧，朋友仔們係未知道真係嗰個 direction 係喺邊住，又或者係究竟我而家 make 嗰個 decision 啱唔啱？一係咧就係唔知道，因為逆位嘛。一係咧就係唔知道，未知道個 decision 啱唔啱，未決定。一係咁，一係亦都有可能係過度 decision making 啦，即係個意思係過分自信自己呢個 decision 一定係啱。係啦，咁就 which is 會有可能做錯抉擇啦，係啦，亦都有可能係喂，唔係我作啊，呢度寫㗎 evitar problemas， 即係逃避問題，係啦，即係亦都有可能係即係你魔術師係佢創造一啲嘢㗎嘛，係啦，佢 make some change 㗎嘛，佢創造一啲嘢出嚟㗎嘛，但係如果逆位嘅話，就即係其實可能已經到咗你可以make something， 或者你可以 renew 一啲嘢，或者你可以重新開始，因為1號牌嚟㗎，呢個係一個好大能量嘅牌嚟㗎。即係如果你講易經，即係呢個咩864卦嘅呢個係乾卦嚟嘅，即係呢個係天，乾為天，坤為地，即係呢個係 universal 爸爸嚟嘅。OK，佢係萬物初開第一張牌喎，1喎，佢係啦，即係明明係應該你要重新開始或者1㗎啦，但係倒轉咗喎，咁咪即係你逃避緊咯，係啊，你逃避緊你要1咯，係啦，有可能係咁，所以其實係有好多個可能性嘅，但係通常逆位就係都係有啲嘢 out of balance 咗 sorry， 係啊，個能量唔平衡，即係呢個魔法師象徵嘅一切嘅能量，你有可能係過於薄弱啊，嗰個能量，咁就所以就失衡啦，亦都有可能係過分咗咯，嗰個能量係啦，即係譬如過度急啊，過度覺得自己要做決定啊，過度覺得自己要成為要咁樣啊，但係其實可能裡面未 ready， 咁所以可能要真係俾啲 space 自己咯。 OK， 好啦，咁而家睇埋呢個5月之後會點咯。
It's much better, man. It's much more better. Page of Swords is a really good card, which means 你真係唔使擔心5月嘅時候未有決定㗎，因為好明顯你打後咧，第一你會收到一個消息啦，因為 Page of Swords 第一件事就係解新消息，新消息，無論嗰個消息係 text 啊、電話啊、message 啊、email 啊、新聞啊咩都好，有個消息。而其中一樣嘢啦，係啦，你會收到一個新嘅消息啦。第二樣象徵嘅嘢係咩咧？就係代表你經歷咗呢個階段之後咧，你會知道點做噶啦。因為你見面到話佢呢個劍係向天嘅，即係代表你係接通咗就接通咗天線啊！而且你睇佢係好決斷嘅個樣 ，OK？ 佢呢個身體係向住前面嘅，即係佢係 ready to move forward 噶啦。係啦，嗱，佢嘅前面係嗰邊 ，OK？ 佢係 ready to 佢企得好直，然後佢 ready to move forward 嘅，攞住個劍準備行噶啦。但係佢回望有樣嘢好咧，就係佢唔係留戀喎，佢唔係留戀嘅回望喎，佢係擰翻轉面望翻自己過去嘅 lesson 學咗啲乜，佢係帶住嗰啲 lesson， 然後覺得我唔要再 repeat 啦，跟住向前嘅。點解有一個唔要再 repeat 嘅力咧？就係因為劍啊，劍無論係劍嘅，因為佢下一張就係劍嘅騎士咯。係啦，即係披荊斬棘嘅，佢係斬斷一啲，佢用思緒啊，佢哋因為劍係像風嘅元素啦，風嘅元素其實即係象徵你嘅思維模式，你嘅理性啦，你嘅理性係會全面 take over 咯，即係你會有一個好 sharp。過咗5月之後，經歷過呢個黑色嘅時候，我懷疑你一拍着個燈仔咧，你係爭過下㗎咋，你一拍着個燈仔咧，你就會好 sharp， 你就會知道。你要點樣行咯？你會好清楚咯，而嗰個清楚係一個思維上係清晰到不得了，你會有新嘅睇法嘅，你會對同一件事有新嘅睇法，你會知道點樣做，而你會開始去行動咯。而呢張牌係正位，所以係一張好好嘅牌嚟嘅。你會用你嘅 intelligence 啦，你會用你嘅 logic 啦。你會用你嘅集中力啦，去做一啲好好嘅 action， 係啦，所以 that's why 5月我會建議你係唔需要 make 任何 decision， 係啊，唔使 make 任何大嘅 decision 住，係啦，即係你反而係5月係要用嚟諗清楚嗰個大方向，即係個大方向要向邊度行。當你慢慢理清楚你自己嗰個人生啊，嗰個大方向啊，要點樣行嘅時候咧，你先至會慢慢做到一啲係幫緊你行去嗰個方向嘅抉擇咯。而呢個牌好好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你過咗5月，你諗好咗，然後你真係跟住嗰樣嘢做嘅時候咧，咁你就係啦，你就會 make 到一個好 smart 嘅 move 噶啦，係啦 ，you will have a smart move， 係啦，呢樣嘢好好。但係我估呢樣嘢之前其實係需要你呢一個好需要你有呢個階段咯，就係逆位魔法師嘅階段啦，需要你有呢一個嘅沉澱啊，沉澱去諗清楚啊 ，OK， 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呢一個因為喺寶劍裏面咧，佢都係寶劍嘅page， 中文係咩 ？Oh my god！ 寶劍侍從啊，係啦，記得啦，寶劍侍從，諗緊話，哇咁大單啊，係啊，咁5月冇決定住。寶劍侍從係寶劍牌裏面最 young 嗰個嚟嘅，係啦，因為寶劍侍從啦 ，page 啦。跟住之後先至到 knight 啦，先到騎士啦，然後先到皇后啦，然後最成熟嗰個先到皇帝啦，有4個階段嘅人，係啦。所以你對於呢件事嘅態度嚟嘅係有4個階段，咁然後 page 咧係最幼嫩嘅階段嚟，
咁所以就算當你離開咗5月之後，決定一啲事情，你有一個好清晰嘅 idea 同埋方向都好啦，嗰個對於成件事長遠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初步嘅階段嚟嘅啫，係啦。所以將來係點我係唔知嘅，只不過就係話你過咗呢個5月 at least 去到6、7月嘅時候咧，你會清晰好多咯。咁呢樣嘢已經好重要啦，係啦 at least 你會清晰你自己嘅方向，然後你起碼你釐清咗個方向之後，你起碼會知道你頭一步或者頭1、2步應該要點樣做。OK， 好咯，咁最後咯，大家可以諗下呢個 Hello Vivian 好耐冇見，即係你可以諗埋呢一個嘅 Yes No question 啊，係啦，大家而家可以俾5秒大家喺個心裏面默念一條問題，係3至6個月之內嘅問題嚟嘅，咁佢就會答你啦 ，OK？ 因為佢係咩啊？我叫做殘酷天使卡，係啦，佢答你係非常之直接嘅 ，OK？ 好啦，5、4、3、2、1，噔噔，好啦，我唔會氹人嘅 ，OK？ 我唔氹人嘅，我講事實嘅啫，咁所以個牌話 no， 咁就信不信由你啦。no 冇嘢要 elaborate 啊，係咪？冇嘢要講解啊 ，no 就係 no 咯，冇嘢要講解啊，冇嘢需要講解，係啊。咁至於點解 no 啊，點樣 no 啊，幾時 no 啊 ，no 都幾大力啊 ，no 嘅後果對你係咩啊？咁呢個唔知啊，係啊。但係似乎你諗嘅嘢就 unlikely 啲，3至6個月之內 unlikely 啲。好殘忍啊！我以前有時玩塔羅牌，成日抽到佢咧，我都自己會懵㗎，唔得好harsh啊咁樣係啦。但係咁你又諗下啦喎，即係呢沓 Oracle 卡裏面好似有40-50隻牌，40-50隻牌佢都跌隻 no 出嚟喎，係啦。咁你梗係想問我啦，咁究竟你嗰隻牌有幾多隻 no 啊？2隻，我可以答你2隻，一隻係 no， 另外一隻係 no 感嘆號。係啦，得2隻係 no 嚟嘅啫。咁 yes 咧 ，yes 有幾多隻？公平嘅 yes 都係得2隻。OK， 好啦，咁所以呢個就係呢個綿羊啊，係咪啊？阿雲妮話綿羊布丁狗嘅 reading 啦，多謝晒大家。哎呀，希望大家5月事事順利啊吓！我都希望自己事事順利啊，大佬，因為我要事事順利，咁我6月先可以順利再開 reading 同大家一齊玩啊，再開呢個 live，OK？ 多謝晒大家，強力阻止，好啊，強力阻止，好好啊，係啊，耶，有時宇宙有啲 hint 嘅真係，唔使客氣。多謝大家，好啦，咁香港嘅朋友夜啦，你哋都要休息啦。咁然後英國嘅朋友未夜啊，唔使休息住啊。OK， 好啦，咁我希望下次再見到大家啦。咁大家記住得閒就留意下我通常都會月頭，希望盡量可以 keep 到月頭做到一個 live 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就係keep 住會有得閒，我又會譬如未必有時間做 live 嘅時候，就會直接用啲卡尖完，跟住就用文字喺我嗰個Tierra Voyager 嗰個 IG 嗰度分享啦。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如果大家中意塔羅牌啊，或者係呢啲嘢嘅話，咁就多啲幫我 forward 我個 IG 俾其他朋友啦。Good night， 大家，拜拜，thank you。